因為我覺得呢個係幾好笑，同埋有唔同人講咧有唔同嘅 style。講啦，未聽過。呢個笑話就係、喂好撚差啊！呢、個開頭聽住。咁阿雞翼啦，雞翼咧有一日佢就去睇醫生啦，就同醫生講：喂，醫生，我好唔掂啊！我成日睇嘢咧蒙查查啊，搞唔掂。個醫生就話：你咧真係唔好再打釘啦。雞翼就好大反應：唔打釘，唔打釘會死喎！點解唔可以打釘啊？跟住醫生就話：咁你而家睇緊醫生啊嘛？喂，講完啦，講完啦。唔明喎咩意思啊？即係睇緊醫。哦，哇！笑到個肚都跛埋喎，賠少少我哋開嘢始語無倫次啦。見到呢個威力未？肚都跛埋，唔好笑咩？我聽兩次，即係自己個腦回想多次先至 get 到。但係你而家睇緊醫生啊嘛，就唔好喺睇緊醫生。表達得差係嘛？係差，我覺得可以再好啲，再改進啲。我可以再改進啲。OK，唔緊要，我哋仲有下一個啊，仲有下一個嚟啊！唔好俾佢停。問你知唔知點解醫院啲冷氣要開到咁黑？因為呢個係有少少我而家落嚟嘅笑話都係有少少地獄緊啊！你知唔知邊啲係地獄緊？我淨係知台灣叫地獄，中文咩 meme 啊，我唔識讀啊！有冇人可以講到個讀音啫 memes 係咪啊 ？means 啊 means 啊，我唔知，我估嘅啫。應該係 means 啊，似啊！點解醫院啲冷氣要開到咁黑？因為啲植物唔會枯死啊！仆街，你聽過？我估㗎咋，大概個邏輯係咪植物人嘅意思啊？我屌你老母，你好撚死！因為想保持植物新鮮啊！哇！仆街，唔係喎，醫院凍唔係應該會枯死啲植物咩？但係點會真新鮮？咩啊？你啲菜你都係要擺落雪櫃先新鮮噶嘛？哦，OK。咪咪啊，not means 啊，唔係 means 咩？我覺得好似叫 means 喎，真係我聽過人叫 means 喎，真係叫咪咪咩？咪咪好似唔係讀咪咪喎，讀 memes 喎。係咯，我真係聽過人講叫 means 咯。唔得啊！呢個 OK 唔緊要，再下一個。好，咁啊，聽住啦喎，攞定筆記。咪咪喎係咩？唉，迷因 means 迷因，你啲人都係應該係 means 嘅意思，即係嘅譯就直譯翻中文就叫迷因咁樣話哇。咪咪，唉，時間打明就得啦。OK，最後一個，嗱，聽住啦。奇藝高超嘅人啦，就叫麒麟王啦。係。咁如果樣貌出眾嘅人咧，應該叫咩啊？樣貌出眾。係，你唔會估到噶啦。梁少？錯，係 YouTube 五王啊。OK，多謝大家。今日嘅笑話連放就係咁多啦。係 YouTube 五王啊！我覺得你一個夠啦，係咪？你咁靚仔。唔係，咁都係。你大過我啦。你咁樣諗會唔會開心啲？你唔好搞呢啲嘢啦！你唔好搞串個 party 啊！而家講緊係麒麟王同五王。我都接近嗰個答案係嘛？就係咁啦。就咁啦。希望大家學到嘢啦。好啊。